歡迎收聽 From the Talk， 冇錯啦。今日有我好朋友 Share 嚟咁呢個Share 小姐就約咗佢 N 世都未約咗佢出嚟啊，麻超煩，所以就其實咧，原來我發覺咧，同一啲熟嘅朋友傾偈係一件好難嘅事，尤其要錄影。係啊，因為我發覺咧已經要講嘅講晒㗎啦。係啊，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嘗試下俾觀眾同埋聽眾了解多少少，加入下我哋嘅 conversation 啦。講先，咁呢間一浪心咧就係阿略哥啦，同埋阿太太阿 Catherine 咧開嘅。咁除咗係嗰間大角咀間總店之外，咁另外一間就係呢一個九龍城啦。咁咧九龍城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啱啱喺個迴旋處一個繁囂嘅地方嘅隔離咧，就有呢一間一浪心。location 咧雖然喺個迴旋處嗰度啦，但係因為佢其實咧個環境係非常舒服嘅。尤其呢度係 pet friendly 嘅，咁所以就有好多附近嘅居民，亦都有人會慕名而嚟，因為佢哋嘅嘢食同埋嘢飲都係squid。好啦，咁話説咧，啱啱咧我就叫咗阿 Share 咧，又寫啲問題問下大家，因為我同佢咧發覺太 friend 咧，其實一件好撚壞嘅事嘅。屌你怪咁先咩都講得諗唔柒到要咩問你，我決定對住你講粗口啦，顯露我最真實嘅一面。好啊，嚟啦，不如我哋問下啲問題啊，問下對方係嘛？不如我哋撈埋一齊抽啊！哦，OK，撈埋一齊抽。咁多問題嘅你喂你叫我寫咯，咪有幾多寫幾多咯。你先我先，一齊答嘅，即係大家都要答。OK， 好，第一個問題，如果你有超能力，你會想做啲咩？我要瞬間轉移。因為哥哥係揀瞬間轉移，唔想搭車。因為我成日遲到。係有人遲到半個鐘。係啊，我今日都遲咗半個鐘。但係我係因為真係你有得揸電單車啫，我冇得走一班車等20分鐘㗎啦。所以我冇辦法，我跑出嚟嘅。咁但係你唔好約人11點啦，你約人11點唔包你遲到㗎嘛，係咪先？係嘅。你唔好摸我大髀。我要安撫朋友嘅感情，我要將我嘅手擺喺佢大髀身上，因為我 very touchy person。唔搬。OK，係嘅。我覺得做乜同我一樣啊？你個問題撲你個街。咁你答咗你頭先嗰條先。OK。係。咁你係咩？嗱，我係想瞬間轉移啦，因為我真係我都認嘅，我呢個嘅缺點咧係需要改善嘅。食極唔肥係咪一個超能力啊？係啊，我呢個都好喎，呢個都好喎，係嘛？真係我做得好好嘅。係啊，呢個我都想要喎，係嘛？因為我發覺好慘，一個人去到咁上下年紀，食咩都會肥，係一件好撚 sad 嘅一件事。係啊，我都覺得好似我 AP 畢業咧就未25嘅，但好似20幾咁樣啦，跟住25歲係好明顯係嘛 ？feel 到，哇！新陳代謝唔緊要啊，你人生好似過咗好耐㗎啦，嗰25歲都唔係好耐啫，其實，幾年啫，我都好後生嘅，即係3日，我仲係2字頭，9日嘅，其實都係爭我1年半年嘅啫，算啦，我哋你啊，所以食極唔肥好緊要，係緊要。咁但係我哋而家準備食嘢啦，係啊，我哋準備食呢個咖喱雞飯，瞬間突然間呢個出現，係啊，我想一路食一路玩啊嘛，好啊好啊。我哋因為而家又食嘢又傾下偈咧，又玩遊戲咁。其實阿 Share 你係幾時畢業？我係21年畢業嘅。21年畢業，係啦，都係我哋爭1年。冇錯。耶！我而家freelance 緊啦，嗱咁都係我諗同大家一樣啦，呢個行業嘅大家就係求下班啦，係啦 slasher 啦，咁有演出就做演出啦。點解阿多話之前約唔到我咧？因為我咁啱前嗰差唔多半年我都唔喺香港，係啦，咁就翻咗去內地做2個 musical 嘅 coach 咁樣。但係你而家其實係到多做 coaching 嗰啲嘅 coaching 咯，咁我嗰陣時間都完咗天台製作個 show 嘅。係，咁我做演員嘅嗰陣時就係啦。點解你唔嗌我去嘅？你好嗌我去？喂，大陸嗰啲嚟㗎好似，咪先？有一個唔係啊，你睇下咁樣。唔係啊，有個錯，搞清楚先。有人叫我去睇個 show，但我要去廣州咯。OK， 我係 invite 晒3個 show 嘅。你2個嚟，我係有邀請阿多嘅。我想講咧，其實呢度所有嘢食咧，即係阿老闆娘 Catherine 咧，佢自己整㗎。因為其實佢係好似話本身佢係唔係做呢？係啊，本身即係唔係做開煮嘢食或者廚藝咁樣咯。係啊，但係哇，可以搞成咁嘅話，真係好有天。都好香喎，好好食喎。佢係有啲似港式椰香咖喱雞腿飯，微辣。似港式嘅咖喱，但係撈咗星馬嗰一種味。係啊，唔係啊，佢嗰種辣係啱啱有臨尾有少少
touching 咁就。係啊，我好耐冇食辣嘢啦，啱咬咗嚿辣椒。哇！好食喎。我中意佢係有 layer 㗎。我覺得好食嘅咖喱有 layer 係好食。因為如果我哋屋企煮，因為我好中意煮嘢食嘅，喺屋企咧煮嗰啲咖喱嗰種咖喱磚咧，佢其實可能係一種味嘅啫嘛。你明我講咩？但係佢係有椰香啦，跟住有少少嗰啲甜甜嘅蔬菜嘅酸味啦。我覺得我應該要做食評。不如講，又問下你啊。係問一問啦。即係而家喺呢個咁舞台劇啊，或者音樂劇啊，其實有兩邊嘅，一邊就係好似多咗人認識舞台劇演員。因為佢哋跳出咗，可能係去咗電影啊，拍啲電影啊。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你哋舞台嘅演出亦都係某啲原因啦，就係而家越嚟越少資助啦，係嘛？咁其實你點樣睇你自己第時嘅工作發展？都係一個好值得思考嘅問題嚟嘅。究竟係啦，我 sustain 到呢個行業入面，不論係咩 position， 可以做咗幾耐咧？係啦，我會點樣繼續發展，定係即係真係會有好多呢啲疑惑啊出現咗咯。但係你話我自己點樣睇我自己未來 career， 咁梗係如果可以，我想做多啲 musical 咯。係啦，因為我係因為中意 musical， 所以先去讀 APA 嘅咁樣咯。阿 Sir 係識彈古箏嘅，有人識彈琴但係識彈古箏，好奇怪呢件事。但係你本身係唔係由細到大 develop 中意 perform 噶嘛？其實我覺得我係冇刻意去 develop 中意 perform 呢樣嘢，但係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我有參加好多朗誦，因為我屋企人係教朗誦嘅，我朗誦世家嚟嘅，唔係嗰種 OK， 唔係嗰種個頭要揈咁樣嗰啲。今日我哋到呢一個，我哋係好多嘅，我係嗰邊有隻鳥兒喺度叫，呢個阿多都可以參加比賽啦。係啦，咁總之我嗰陣時就係因為細個玩朗誦啦，跟住係年年都玩咁樣，然後又有彈古箏啦，又有陣時去下唱歌啦，所以嗰啲比賽咧，咁慣咗企舞台嘅感覺。但係我嗰陣時我諗細個咧唔識得分係咪中意呢樣嘢嘅，但係我會覺得我有得攞獎或者啲人會欣賞我嘅朗誦嘅時候咧，或者彈古箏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好開心嘅。咁你點解你咪試過朗住仲咩彈古箏？咁又冇，有啲難，不過可以試下。我都未試過。我真係接觸drama 或者 musical 咧，係喺我中學嗰陣時嘅，係啦。咁就因為我中學咧係會有嗰啲 annual musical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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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啲啦，咁啊有啲英文自己原創嘅音樂劇㗎嘛。係。咁然後咧，我嗰陣時就 join 咗啦，喺中學嘅時候。係。咁然後就原來有得唱歌同埋做戲，有得講故事，有呢個科喎原來。咁跟住我就中意咗咯。我諗係嗰陣時 feel 到對呢樣嘢有一種熱誠，係啦，有種 passion 喺度。後尾就決定考 APA 咯，我考咗2次嘅。咁你咧，你幾時覺得你係對於即係拍電影啊或者揸機呢樣嘢，你係？我諗因為我始終係呢個80年代出世嘅香港人啊。係。咁我係呢個港產片偉大嘅，同埋迪士尼卡通片偉大嘅。係啊，大家都係嘅，我諗。唔係㗎，而家呢個年代唔係個個睇，因為而家咁多嘢睇，使鬼睇迪士尼卡通片咩？迪士尼可能未必，但係我周星馳嗰啲都仲係好經典。咁我細個係有一顆想做演員嘅心。你知咩？我同你講過㗎。有咩？撲街點會咩 friend 啊？我係一顆做演員嘅心。OK。係啊。咁結果就做唔成啦。係啦，跟住所以我細個哇呢個要講。話說我係我好細個已經知我自己唔中意讀香港本地嘅即係傳統教學㗎啦。我呢個真係冇講，唔中意讀香港傳統教學咧。咁然後我知道我自己中學成班 friend 咧都係跳舞，但係你要明白我今日身世，我跟住班跳舞嘅 friend，即係代表我係做咩咧？我就負責拎袋隔離嗰啲流羅嘅啫。
咁又冇咁睇自己。咁我係啊嘛，咁好啦，實係啦嚇。好啦，有睇呢度有分攤我嘅同學嘅，記得我係邊個㗎啦。咁佢哋就好叻嘅，因為佢哋跳現代舞，然後就讀完 Form 5，跟住之後讀咗唔知1-2年 high dip 定係乜，跟住就去咗 APA 又讀咗個 diploma。咁點解你唔係想做 dancer，係想做演員？唔係喺我嗰度，我覺得係入到 APA 係一件魔幻嘅事，或者係如果入到 APA 讀到 drama 係一件更魔幻嘅事，係啦。咁所以對我嚟講係個純 FF 嘅嘢。咁但係當然基於冇咁嘅成績，因為我個年代係講緊 Form 5，除咗要唔係講畢業，係講緊唔知幾多 A level，唔係 A level，有好似2種啊嗰陣時啊。Form 5畢業之後有屌你啦科舉。係翻繼續咩啊？繼續啊！避開啊！仆街科舉避開。咁嗰時好似總之中英數要合格，你走啦。係啊，呢度冇人科舉㗎，你繼續。跟住之後，總之就一定要讀完，跟住先可以入去。但係即係全部都係幻想想入 APA 嘅。咁但係呢個夢咧，講緊由我諗16歲到我30幾歲，都仲喺度諗緊。咁真係一個好 big dream 嚟喎。係啦，咁但係真話你之後去到話要中意拍嘢，啱啱講起呢個呢個港產片啦。咁其實自己唔知道原來有一啲嘅程式入咗去個腦度，因為有啲畫面或者係原來拍嘢嘅 B-roll 或者係攞咩 angle 係自己原來唔覺意已經諗㗎，唔係啊，已經係位置咗喺個腦裏。咁然後嗰時我就做機場嘅一個紅酒嘅經理啦，你當咁嗰啲公司咧就好大嘅。其實咧我同佢唔係好熟嘅，就我做咩佢都唔係好知。唔係，即係我哋好似我以前做紅酒嘅。你嘅身世你唔好再摸我啦！我冇摸你，OK，你唔好再揸我啦。嗱，首先我哋又好有 consent 嘅 ，OK， 即係我就唔會做呢啲越軌。你做咗啦，頭先越咩鬼咩啦？唔好掂我啫，唔好掂我嗌嘅。嗌啊！嗌咗啦，頭先唔好叫佢唔好掂我。係你係唔知道我以前係做紅酒，不過好多 friend 都唔係好知嘅。OK，我想講咧，其實阿多咧真係多才多藝。係啦，即係佢好多才多藝，所以佢我俾你講埋落去。咁多嘅工作經驗下，咁多年嚟又科舉又成啦。係啦，我好難知晒全部噶嘛，係咪先？所以啊，嗰陣時係你講，係咪基於嗰陣時嘅工作？咁而家間公司要嗰啲咩 annual dinner 唔係 annual dinner 嗰啲咩 employee of the year 要我拍嘢，跟住就幫人哋拍，跟住話覺得試我想咁樣。啊！一試我想拍嘢咯，嗰陣時30幾歲，33。即係你係因為嗰時做紅酒經理，但係你幫佢哋拍。係啦，成件事係好輾轉反側嘅。喂，但係呢個係呢個第一，多齡嚟。第二，然後嗰一年咧，其實我試過做過一次 performance 嘅。係。因為嗰年 annual dinner 要 performance，咁嗰時我就揾咗我啱啱提及嘅跳舞唱歌，唔係跳舞冇唱歌。係啦，我跳舞唱歌驚唔驚？嗱，我跳舞驚唔驚啊？我想睇喎。咁一陣間俾你睇。好。我真係會。係咁我就嗌咗我嗰陣時就係中學嘅 friend，因為佢哋幾個仲係喺呢個行業度跳緊舞，即係總之都有一定嘅成就啦。咁所以總之對我嚟講 performance 係我一個覺得腎上腺係令到我好開心嘅一件事。而我好耐冇做咧，即係我33歲嘅對上一次 perform 都已經係講緊18歲，即係19幾年前。係啦，咁然後我覺得上台去玩喎，跟住又發覺。好開心喎，但係始終都係有一種覺得係好似呢樣嘢同我好遠嘅，要我上台 perform 冇機會㗎啦，咁就算啦咁然後不如唔 perform， 不如拍嘢啦，跟住就開始轉移，係咪好轉折啊成件？都幾轉折，但我覺得咁樣聽落去係有少少係有一種可能你本身唔覺得，但係嗰個 passion 一路喺入面，就嗌住你喂你啦，要試下啦，要試下，我覺得係呢樣嘢啦。我中間有去過香港話劇團度上嗰啲 course 㗎，真係我有讀過㗎，我去過黑盒表演。你唔講我唔知啊呢啲嘢。朋友與朋友之間其實好需要關懷同埋了解。而我做啲咩佢係唔知。我幾時生日？9月10。你問我你幾時生日？你幾時生日？我唔知。
咁我幾時生日？咪答你唔知，我唔知咯。我啱問你啊 ，sorry。我問我話我唔知你幾時生日。我啱問咗你幾時生日啊？我9月16。係咯，我記得9月10啊，我都唔係好唔記得啫。9月16，我完全唔記得佢幾時生日。你睇下，咁就因為而家嘅人生日嘅方法好簡單嘅咋，即係喺個 calendar 寫低就得噶啦。到時到後就自然會提我噶啦。今日之後我一定會記得嘅。係咩？咁你幾時生日？你真係唔記得㗎？幾多月㗎？哇！你真我係咩座㗎？首先唔知，我真係唔知喎。4月啊，係咯，4月咯，恭喜晒。白羊座。係啊。係啊，但係你唔似白羊座。我唔似白羊座啊，我似咩座？雙子。我係有雙子嗰啲。我月亮雙子。嗱，你處女座嘛？好朋友係唔需要記得大家嘅生日，佢噏嘅啫。咁呢個夢想已經實現咗啦，你又入咗 APA 啦，考咗2次啦，咁之後咧？之後即係你而家 achieve 到你嗰個畢業啦。有冇諗過做第二樣嘢咧？係啲咁嘅時勢，好做演員啦，咁近。我中間係有做過2年 full time 嘅。係啊，你做老師嘛？咁都係因為嗰陣時我諗個世界啦，同個社會啦，都好多情況。咩情況啊？係咯，明㗎啦。咁就所以嗰陣時，好老實，其實好有諗過想去第度嘅，發揮下我講英文嘅能力啦。係講英文喎。係啦，有諗過想去下外國嘅咁樣。後尾咧就係因為咁啱，跟住有 full time 嘅 offer。係。咁我就做咗2年 full time。咁我都覺得，咁講真啦，就算當我真係要去外國，咁好 practically 你要錢㗎嘛，唔係你話走就走㗎嘛。咁我又唔係啲咩細集咁樣，即係我唔係有好多錢屋企咁樣，即係冇嘅，咁就只能靠自己咯。樂富區你睇㗎嘛？樂富區你睇㗎嘛？哇！咁睇得起我。咁啊想儲下錢啦，咁然後都嗰陣時都覺得嗰個工作係可能會有利於我第時想做嘅嘢，因為我覺得即係咁我都有教學經驗嘅，都好多年㗎啦，我中學畢業就教朗誦㗎啦，係啊，咁就所以變咗即係都教咗好多年書，咁然後睇下會唔會未來可能會想進修下關於嗰陣時有諗過想讀 therapy 嘅，係啦，drama therapy 嘅。咁所以就去咗做份 full time 啦，咁然之後，咁我出翻嚟而家做翻 freelance 啦。咁我諗而家嘅諗法都係在於，我想個人再成長多啲咯。咁我都暫時仲係想喺呢一行，係暫時都仲係想喺呢一行嗰度睇下啲咩契機同機會嘅。咁我即管睇係咩先咯嚇，喺呢啲時候我好真心我望住個天講。咁總之就睇下有啲咩機會先咯。咁想成長下啦，覺得個人要叻啲，呢個係我今年嘅感覺，我唔知會唔會有呢個感覺。唔好意思啊，我係 very touchy 啊，係啊 ，I'm sorry。我覺得我應該將個 view set 剪好咯。我係伸 in 隻手，係咁摸，又摸啦咁樣。咪咯。唔好意思，因為我真係一個比較 touchy 嘅朋友，係啦。我會控制翻我嘅手嘅，我嘅手會咁樣擺喺隻腳度啦而家。咁總之嗰陣時就係啦，總之而家就係啲人唔係好中意咧嗰啲2025即係年尾咪會 wrap up 噶嘛。係。你有冇啲呢啲感覺或者即係覺得而家啱啱2026年啫喎，大佬。3月尾咯喎都。咁就要 wrap up 㗎啦。唔係即係我意思。對於我今年我自己做嘅所有嘢，我會覺得好興奮。我成個3月做嘅所有嘢都覺得好開心，因為我成個3月我訪問咗好多人。都真啊，佢真係好叻，我覺得。有少少黐線啊！我覺得今次你都俾㗎，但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即係勁嘅，因為我覺得你要自己去 initiate 做一樣嘢係好難㗎嘛。即係我好老實咧，我如果要自己咧，我要好有 urgency 同埋有動力，我先做到咯。所以真係要讚呢個朋友叻。其實阿 Sir 咧對我好好㗎啦。因為咧，我已經喺我之前嘅 YouTube channel 咧，屈佢幫我拍咗2條好撚濕鳩嘅片。邊間完美啊？我唔係摁啊，我踩單車啊！踩咩單車啊？無啦啦喺度。你叫我做運動嘛？你覺得咁樣會受到咩？梗係 OK 啦！你知唔知咁樣踩單車咧？我個肚要用力㗎，我 core 好好。我俾架單車嚟，我俾架單車嚟。你我揸住佢嘅。係啦，呢度係啦，向後啲啊，後啲啊，後啲低啲。落街
即係嗰啲阿伯嗰啲咧。唔得，個公園好曬㗎。咁你喺屋企做瑜伽，你屋企得唔得？瑜伽我根本好硬㗎。原地跳啊！唔得，我坐到樓下㗎一陣。你驚地陷啊？咁咪墊住咪得咯？係咪覺得自己嘅演繹做得好好咧？咁我都有嗰面嘅，即係咁我又覺得嗰陣時啱畢業咩？係咪？即係喂，你覺得好年少無知咁樣，俾人呃咗去賣豬仔咁樣。哦，呢個嗱佢自己講嘅，即係你有呢個 intention 咧，就而家大家知咩事啦。因為我係教抽問題咯。咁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有得揀做男人定做女人，點解你會寫呢個問題嘅？男人女人，因為我唔想做女人。咁多嘅？又攰啦，係又 emo 啦，做呢行我哋又要你都要死頂噶嘛。係啊，我最近咧都有開始研究緊，都唔係研究嘅。我發現咗一樣嘢，根據外國有啲 research 嚇，原來咧你喺嚟 period 嘅時候咧，你唱歌咧個聲音係會有影響嘅，因為係啲 muscle，係啊，係啲 muscle，所以把聲個 quality 係會差啲㗎。咁如果唱啲慘情歌咪得咯？啊唔係，係本身你個 muscle，即係所以變咗你要揾方法去令到你可以 sustain 到咯。呢個都係我近年開始發現到，然後真係開始有啲 paper 出現啦。即係大家成日都講啊嘛，即係 even 婦科醫生好多都係男醫生咁樣。即係我對於性別嘅嘢，我係會比較執着多嘢講嘅，唔係話完全地 unfair，但係真係即係隨住個好多嘢嘅發展啦。咁我覺得而家係好緊嘅，即係性別上嘅。但係屋企翻返去點解想做男人就係最緊要可以企起身屙尿。哦，我都有啊！我想講，我有諗過，如果咧我有一日可以變成一個男人，我會做啲咩？我一定會去屙尿。第一件事去屙尿先咁得。唔係，你即係唔係第一件事係其中一樣，我一定要想體驗嘅嘢。咁就會屙啦呢個。因為你即係女仔要去廁所好麻煩咯，成日要扣除，跟住坐低去鋪或者抹完。但係男仔唔使噶嘛，好簡單，搞掂做罐，搞掂咯。咁我覺得呢個都好好喎，你咧？咁你係會想做男人定係女人咧？啊，認真問，即係如果即係有得揀啊，即係嗱，我呢啲都係揀中間㗎，中間都得。我都幾中意而家呢個身份。其實應該咁講話，男定女對我嚟講不如我講而家我呢個身份嘅得着就係我見到世界嘅唔好咯，因為而家咁樣都係所謂世界唔好就係我以前細個做嘢嘅時候見到有好多不公咯。因為我呢個身份，所以成日俾人蝦、俾人炒喎。你有冇覺得而家好咗啊？即係呢個社會，個社會。唔係，我覺得係個人設嘅問題啊，唔關個社會事嘅關係。即係我依然都識好多人好欺㗎嘛，即係同埋我自己本身，我有同你講過，我唔係好中意 identify on anything 㗎嘛。所以就算你講緊係 identify 係男或者女定中間嘅，我係一個人類咁樣咯。所以你問我如果有機會揀做男人女人，我係 I don't 唔係啊，我 I don't care 咯。係啊，但係我亦都感恩而家我呢個咁嘅身份係見到嘅唔好嘅嘢，instead of 見到唔係，因為一個人係要經過一啲苦難你先知道世界嘅美好啊嘛。你唔會喺我嘅美好，你會見到世界好多苦難咧。no 咁樣咯，即係我覺得 OK 咯咁樣。我想講，睇我哋呢啲對話幾有深度，所以又太 friend 啦，成日喺度講啲太有深度嘅嘢。因為咧，即係頭先唔係，即係老實說，頭先嘅問題，即係可能我會好直接，我冇咗位，即係我就會好直接，我會諗係純粹 physically 係，我會選擇一樣嘢。你係 identity 上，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應該有更加多人可以去討論呢樣嘢。To be very honest， 好係啊。如果有日你瞓醒，呢個好笑咧。如果有日瞓醒，你發現自己喺個 stage 度，而嗰個 stage 係 American Idol， 唔係 Indian， 係 American Idol， 咁你會點咧？你會走啊？你會唱歌啊？定係點？我唔會走啊！你會唱歌？如果我仲係我而家呢個人，我有嘅 skillset， 可能我會彈住古箏唱歌咯。首先無論啦邊度有個古箏彈出嚟咧，我係賣嘛，你試嚟睇下，不如做而家試。咗。
American Idol 唔係 Idiot 喎，American Idol 咯，齋唱嘅喎。American Idol 係齋唱啊，嗰個係 Got Talent。係啊 ，sorry，你唔 American Idol 咁我都會唱歌嘅，唔好意思，係我唔會走啊，咁係一個機會嚟噶嘛。OK， 咁你唱咩？唱咩啊？呢刻真係諗唔到喎。你會唱咩？我走啦，傻㗎，你都冇點啊！我諗唔到啦，係咁唱上。可能唱生日快樂咯。Happy birthday， 講笑啦。如果你喺一個僵屍嘅世界，zombie 嘅世界末日，你會揀做 zombie 啊，定係做人？我點解問呢條問題咧？我呢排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好想睇 zombie 戲啦。我前幾日無啦啦睇翻 Brad Pitt 嗰套 World War Z 啊，即係有套 zombie 啊，唔知做乜嘢，跟住所以就諗起。有得揀嘅咩？咪即係如果你有係啊，你有得當你係有得做，你可以做病原嗰隻 zombie， 定係你想做人？人都係負責跑嘅啫。即係總之你未俾人 turn 啦。即係總之有咩問題啊你？我覺得好緊要㗎，好似冇得揀。你會 fight or flight 咯？我會揀跑咁辛苦就算咧。我會揀，咁我會做一個 zombie。即係你做 zombie 啊嘛？唔係，講唔好咬我，我想做人嘅，你唔好咬我。我冇掂你啊嗱，我手喺呢度㗎，冇掂到你啊。如果可以同任何人食一餐飯，想同邊個同埋點解？你答，你答先。冇喎。真係㗎，我想食嗌嗰啲人食飯就隨時食得㗎咯喎。咁啊，所以咩人都得咯。我而家冇㗎，我會想同有講完我會喊。我啊，咁喊啊，你講啊，唔好意思。我會想同我婆婆飲茶。哎呀，但我唔敢掂你，但係我呢度咧，因為我婆婆走咗。喺呢個2019年嘅時候，我記得哇！屌你老味，我點解係我嘅？唔係，因為我哋真係有幾 friend 啊！因為我婆婆咧就好錫我嘅。咁你有冇睇過《Big Fish》呢套戲啊？好似總之咧，有啲人咧喺呢個生命裏邊咧，佢係一個形象塑造出嚟咩？佢會喺你個形象塑造咗喺你嘅 footprint， 即係有啲 footprint喺你嘅腦裏邊啦。但係你唔知道原來佢背後係一個咩人㗎嘛？咁我婆婆咧。就我據稱，我個媽咪咧同我家姐咧，即係對佢印象唔係話太好，但係對我印象係，因為我嘅成長有佢嘅存在啊嘛，咁所以對我嚟講，佢嘅 footprint 係好緊要嘅。咁直到今天咧，你明白？係啦，咁直到今天咧，我而家就去探，即係佢每次去親個探佢咧，我覺得係好會喊嘅。嗱，一講起有講。我可唔可以黑你啊？有 consent 啦，唔使黑，得啦。OK，呢度係啦。咁所以就你問我，如果想同一個人食飯，即係等於我父母親、我老豆中意飲茶。你問我中唔中意同佢飲茶，係好憎。咁但係當然而家你10年後，如果佢不閒 touch wood，假設佢不在，咁你問我會路過一個酒樓會諗起我老豆，一定會。但係你問我而家想唔想同我老豆飲茶，唔想。係啦，咁 anyway 都係嗰句，即係我覺得係有啲人你要珍惜，嗰個 company time。係啊，我想講咧，阿多有一樣其中一樣好欣賞佢嘅係，佢真係對佢屋企人好。係我對佢唔對，我對佢唔好你唔知啫。咪即係你會呻咯，佢有時都同我呻嘅，即係。好煩啊，或者好攰啊，點啊，會講嘅，但係好老實真我做唔到啊！而家呢刻，即係每一你未夠老咯，你咁上下老你又明？但係你真係堅持差唔多，真係每一日我諗係你。而家冇啦呢排。好啊，唔該晒。唔該晒，丁照。係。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好好，因為佢係每一日差唔多，當然而家可能忙啦，又返工，但係佢真係會同屋企人去，即係佢爹哋媽咪食早餐，去飲茶，就算6點幾喎，好似都有試過。之前係啊，真係即係我好老實地，我係好 respect 嘅呢樣嘢，因為我都必須要承認我係一個呢方面我唔係好做得咁好嘅人。雖然佢呢個 quality， 我覺得係我諗係喺我認識嘅朋友之中，我係真係唔夠老啫，都係嗰個。唔係，真係個心嚟㗎。唔係因為你呢個人冇乜時間㗎啦。
即係嗰個時間係講緊你唔知你幾時走啊嘛，即係唔係話講佢嘅時候，你可能哇你諗下呢排啲新聞黐線到，你無啦啦唔知什麼原因會突然之間就冇命噶咯喎，咁所以你咪多啲時間去同你啲屋企人或者 friend 咁樣不過呢個係真嘅，其實我今年年頭開始由我有寄聖誕卡俾你噶嘛。你做咩望？因為我寫好多封，我寫20幾封冇你份咩？I'm so sorry。即係原來我應該係要有收聖誕卡嘅。係啊，因為有啲寄唔書，我寫咗冇寄，我寫咗好多。呢個友誼係嚟自決咁，友誼係嚟自缺陷。嚇！呢個友誼係嚟自缺陷。得，生日啦，4月啊嘛，12啊。頭先如果俾你揀，你會同一個人吃飯，你會同邊個人吃飯？而家呢刻嘅我咧，我會想搶鏡先。我會想同一啲我 look up to 嘅人食飯。我啦，食緊啦，就係我。我會想同 Helena 咯 ，Helena Bonham 啊，係咪咁讀佢名？佢係一個我好中意嘅演員，我好中意佢好黐線，即係喺 Harry Potter 入面做嗰個好大頭嗰個。我好中意佢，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文化嘅人啦，好有思想，好有諗法，好有修養嘅一個人，又做戲好好睇。咁當然仲有好多啦。即係因為而家呢刻想做咩？你講完先。因為而家呢刻你話係，即係個問題係，如果可以同任何人食飯嘛，咁我而家呢刻我係一個想進步嘅自己嘅狀態，所以我想同一啲我 look up to 嘅人去食飯。你有冇睇 Judge Judy 㗎？知唔知邊個係 Judge Judy？ No。睇我俾你睇。好啊。因為總之美國有一個reality show 就係嗰啲Judge Judy 法官啊，真嘅金色頭髮，係咪捲頭髮嗰個好老嘅女人？係好好睇。唔係點解我無啦啦會同你講呢？因為有一日嘅 podcast 咧 ，Emily Pollin 咧就同佢做呢個 podcast。哇！你會覺得好好聽，係講緊佢點樣做人啊，即係佢點樣去睇一件事，即係身為一個白人嘅一個judge，佢點樣去。即係唔係為咗呢個世界持平，而係佢會覺得你喺個 court 上面做任何嘢都你即係唔好話走唔過去法眼，但係每個人講大話都有佢 pattern。好，繼續。如果俾100萬你，佢100萬好少啊嘛，都多啊，對我嚟講。OK， 如果我俾1億你，但係你要喺身上有一個缺陷，咁你會揀用啲咩嚟 trade 咧？或者你會唔會 trade 一個缺陷？缺陷咩類型嘅缺陷先？即係殘疾啦，你攞得殘疾牌嗰啲咯。我又唔想喎。點解咧？因為係咁嘅，我覺得咧，其實我身體唔算係好好嘅 type 人嚟嘅，我體弱嘅。咁我就覺得健康係最緊要嘅。同埋你成日嚟 M 啊嘛。呢個已經唔計啦，即係當然係有其中一部分，但係即係我有經歷過一啲更加 worse 嘅狀態。隔危 M？ 唔係啊，我嗰陣時咧，我 APA 其實 final year 嘅時候咧，我係除咗得滯應該。嗰陣時我year 3、4嗰陣時，我自己狀態好差嘅，咁我自己 mentally 同埋我 physically 咁又唔夠休息啦 final year，咁嗰陣時又即係幫忙準備畢業啲嘢，咁所以嗰陣時係好老實地係 burn out 到一個狀態，係其實我嗰陣時 showcase 我係爭啲演出唔到，因為我係入醫院。嗰次之後啦，我覺得自己 mentally 嘅情況都唔算好 stable 啦，長期弱佔。唔係，咁我呢幾年都自己可能都想調節翻自己嘅身心狀態啦，我會話。咁所以我諗我體會到嘅就係，就算我有幾多錢都好咧，我覺得同健康係冇得比嘅。啲雀仔認同，咪真心嘅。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真嘅，即係係咯。咁可能加埋自己本身呢啲經歷啦，我就會更加覺得就算你俾1億，你諗下，如果我有1億，但係我冇呢個健康去享受呢樣嘢嘅時候，咁我覺得冇用嘅，冇意思咯。反而如果我有健康，咁我可以可能
俾心機揾錢，最緊係返 full time， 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係有咁嘅感覺咯。所以1億同身體缺陷，梗係健康啦。你咧？睇下邊度缺陷啦，個腦係咪？唔係，睇下邊度缺陷咯。我覺得 why not？但你唔覺得好即係好辛苦咩？即係例如你就算你有1億咁，但係你某一個缺陷喎，咁點知咩缺陷啫？好啦，如果我缺陷係不育嘅話，咁 OK 嘅。哇！咁我冇諗到呢樣嘢，不過都好慘嘅。你唔會知你會唔會，你真係嗰個情況嘅時候，你會唔會真係想要小朋友啊？唔要小朋友？我而家有小朋友啊，food baby 係嘛？唔係，我而家有個唔係我嘅小朋友，係黃嗰時唔記得咗。OK， 好，下一條。好啦，咁啊又問下你啦。咁啊，其實嗰陣時你話考咗2次 APA，咁啊，其實係點解要考2次咧？係咪因為你唔夠靚咧？哇！我覺得我唔知啊，呢啲好主觀嘅。係。咁我你個樣都幾特別啦，都幾易認啊。靚。唔係易認有好多原因嘅。繼續。嗰陣時咧係我首先我讀傳統名校嘅，算係。屌你傳統名校啊！成日知。我係傳統 band 科㗎。但係咁係得埋添喎啊！幾億。OK，anyway 啦，咁嗰陣時咧，咁我就係讀香港相對地一間傳統名校咁樣啦。咁所以本身咧，老師啊、同學啊，即係會有個 competition， 會有一個好 expected 嘅一個壓力，就係一定會入例如3大。DSE 嗰年咧，我係 DSE 咩你？我 DSE 㗎。我科舉啊嘛，得啦。有係啦，咁嗰陣時咧，我係冇諗到即係冇一個好清晰嘅 vision， 我要做啲咩嘅。係。咁但係我就係因為 keep 住有做學校嘅 musical， 我就覺得原來有 APA， 原來有得 professional 咁慢，我係好慢嘅，即係所以我係唔知，例如有任何其他坊間有任何其他 course 我係唔知㗎，我真係超級白紙入 APA 嘅。咁嗰陣時，總之我就知道有 APA，我知道有 drama school，咁我就覺得不如報啦咁。咁 anyway， 咁跟住嗰陣時就喺我間學校咧，即係中學咧有個啟蒙老師，Udora， 係啦。咁 Udora 都好 supportive 嘅，咁佢就叫我，咁你不如報咗先啦。係。咁我就報啦。咁第一年，但係因為考嘅時候咧，咁我又好 lost 啊嗰陣時，咁我冇同屋企人講。咁嗰陣時咧，又要兼顧住啲 audition 啦，有3 round 嘅 drama school 嗰陣時係。咁我嗰陣時學校考緊 mock， 係啦。咁我嗰陣時就係。因為咧，我 academically 咧都係嗰句啦，喺我學校咧，我真係唔算叻嘅，係啦，某啲科目我會好啲，某啲科目冇咁好，咁變咗我已經可能用咗好多時間同壓力去處理學校考試咁樣，變咗咧，我喺 second interview 嘅時候咧，喺 APA 嘅 second in 咧，我自己就甩嘴唱歌，冇諗過就好似 Glee 嘅 Rachel Berry 咁樣，我完全發生咗一樣嘅事情，我喺 audition 嘅時候甩嘴。我冇諗到嘅，跟住甩咗幾下，咁跟住就俾人叮走咗啦。咁所以其實嗰次去到 second in 有呢個情況，我已經知自己冇機會啦。咁我就結果就咁順利考完 DSE 啦，咁咪梗係冇 offer 啦 APA，咁就但係又有大學俾咗 offer 我，其他大學。咁我覺得都係 business degree 嚟嘅，咁啊讀啦，因為我唔係好想 retake 啊，我都唔知 retake 嚟做乜嘅。咁就讀咗個 business degree， 讀 marketing， 跟住咧。就覺得哇，日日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咁啦，好似都係咪呢樣嘢我自己想夾做咧咁？咁我又同時咧嗰陣時咁啱，我係 CityU 讀嘅，咁 CityU 咁啱咧有一個 musical 喎，咁我走咗去 join，哇嗰刻就覺得個人 alive 咗啦，真係即係我覺得係啊，可能係呢個 moment 先至係令我真係覺得 Oh my God，I really need this in my life， 係啦呢個感覺，咁所以嗰陣時就後尾。決定再考 APA，不過都有個再大啲嘅契機嘅，就係 Udora 突然之間過咗身嗰陣時就係我就係 join 咗 CityU 嘅 musical， 突然之間有一日起身我好記得嘅，突然之間嗰日早咗起身，真係好誇張，唔知即係其實翻 U 就算翻09咧，你都我起碼我啦，我唔會早好多起身做功課，我唔係嗰啲人嚟嘅，我有啲懶嘅，咁我就會可能因為我又好近啦，即係我土瓜灣去。嗰陣時要土瓜灣去九龍塘好快啫嘛，半個鐘內嘅事。咁我通常就落9點堂，我就會可能8點起身㗎嘛。我記得嗰日好似唔知係7點嘅，真係好奇怪嘅時間彈醒咗。係。然後就覺得周身唔聚財，
咁我就開 Facebook， 嗰陣時好興㗎嘛 Facebook 仲係，而家我哋都用緊嘅。咁我用 Facebook 啦，開 Facebook， 我突然之間見到咧，佢出咗個 status， 但個 status 咧唔係佢打嘅，係佢老公打嘅，咁就話佢尋晚過咗身。咁然後咧，我係反應唔到嘅。係講到咁苦嘅時候，不如呢個 moment 我哋食翻啲甜品。好似未講完，我見你咁慘，請你食甜品先啦，唔好喊。嚟，叔叔喂，唔知叔定嬸嬸定姐姐？我有手喎，我自己嚟。你有手，你用手。係啊。嚇！呢個係我想食敲碗咗好耐嘅巴斯克蛋糕，佢咧係即刻隻燒嘅焦糖，所以苦中一點甜嘅人生係要有。好啦，你哋啱啱 cheers 呢個熱淚盈眶，你問你呢個 follow up 嘅問題啦。點解如果你再喊就唔好食噶啦？咩問啊？問題係因為我個節目名叫做咩啊？咁即係所有嘢都係透過講嘢嚟溝通開始啦。咁啊 podcast 嘅好處就係其實唔得閒睇嘅人都可以聽啦。其實最緊要我中意聽。有得睇係 extra 嚟嘅。但係咧啱啱就提及到啦，你講起你嗰個老師啦，咁如果你有一個機會去同一個人或者一個自己或者一個動物去講一番重新再講嘅説話，所以就有一次你啱啱食嗰餐飯一樣，咁你會同邊個講？仲會同翻個老師講先？如果有得講嘢嘅話，咁我都覺得係會真係會同 Eudora 講下嘢嘅。因為講咩啊？How are you？ 可唔可以係咯？可唔可以係一個又唔係一餐飯，但我諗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我會想問下佢，即係例如你覺得我人點啊？我會好想知佢會唔會 be happy and proud of where I'm at right now。又嚟啦！我要食蛋糕，唔喊得。我有個 FF 㗎。係。其實咧，你有冇寫信嘅習慣㗎？以前有。我而家都有嘅寫嘢習慣。我成日覺得咧，尤其我生日咧，每一年咧，我都一定要寫一封信俾自己，或者唔生日嗰日都係年尾㗎。咁我覺得寫完封信咧係 for 我出年嘅。咁我唔知點解咧，我覺得信件咧就好似一個留言，但係你係好真心，因為你每寫一粒字都攰噶嘛。係，尤其而家真係好少寫。咁你寫完每一隻字咧，你會覺得你講入邊嘅內容咧係會某個人聽到，但係唔知個係邊個。咁我中意寫信。咁同樣地咧，自從我開咗個 podcast 之後咧，我就問每一個 guest 同一個問題。我心諗，如果你隔咗10年後再聽翻呢一段廣播啦，或者呢段片，你個人會係點咧？所以我就覺得我哋不如停留咗喺呢個空氣中，有呢個咁嘅對話留翻俾未來嘅自己再聽翻。同埋我相信某個人、某件事、某個動物、某個植物，其實係會聽到你今日講緊嘅。哇！好想喊。記唔記得 ？get 啊！係啊，因為我哋今日都唔會，我哋聽日都唔會記得今日嘅對話，每一粒字嘅。我會記得㗎。唔會每一粒。唔會記得每一粒字嘅對話，但係今天講嘅嘢就係今天留喺呢個 time capsule 嘅嘢。係真嘅。所以同得傾偈啦，知唔知啊？OK， 有冇其他嘢想問我？我請你食咗嗰餐飯啊！話時話。問你啊？乞衣有鴨。咁如果你咧，我可唔可以問翻你轉頭啊？好啊。如果你嘅話咧，會想同邊個人講嘢？雖然係啦，有啲似食餐飯嗰個概念，但係我覺得可能有少少唔同，因為係咯，頭先食餐飯我都唔會覺得係Eudora，但係我應該同我細個成個番薯嘅我傾偈嘅。因為我細個嗰個番薯嘅程度係講緊。係冇機會成長啊！係因為我父母親都唔知點樣帶動我成長。因為16歲之前嘅我係完全唔知做緊啲乜嘢係。如果我有機會真係同翻我以前講，其實你唔係咁差㗎咋。以前細個
即係到而家都會自卑一定有，但係我細個嗰陣時覺得自己一文不值。因為我記得有一次我老豆拎住份報紙，有一個人，男仔頭嚟嘅，女仔啦，男仔頭啊。咁佢就話：哇！你睇下份報紙入邊嗰個人，睇下人哋幾叻。睇下你，佢當然佢句説話唔係好 mean 嘅，但係到而家呢刻我仲記得就係覺得原來我細個嘅成長係我父母親好中意用比較。呢個 typical Asian parents 嘅。係啊，咁去令到你成長。所以如果我有一次再一次嘅對話，我會衷心啲去同呢一個小朋友去講。你要講咩？其實你唔係咁，你唔差咯。你真係唔差啊！係喎，而家佢哋係啊，所以我好中意同小朋友傾偈就咁解，即係我好中意小朋友同接近 teenage 嘅原因係嗰個人生嘅階段，其實係最需要人支持，話俾佢聽 ，you are something, you are not nothing 咯。Yeah, you are something, Door. I know。既然今日傾得咁高興，不如下次帶個 friend 過嚟食啦。你識咩人先？或者一啲我又識佢，你又識佢，但我又唔係好熟嘅朋友。好嘛？有冇諗到邊啲？你想識啲靚女係咪？我咪想嗰個靚女，或者你想識我咧？係咪先？都有嘅。有一個朋友，我覺得都係一個同我一樣好感性嘅人。其實我唔係得咁感性，不過佢係一個好感性嘅人。係一個係啦。你都可以認識下佢嘅人，我認識佢噶啦，係嘛？認識㗎係嘛？我問你，咁你真係認識咯。好啦，好啦，好啦。咁我哋講到呢度先。咁記住啦，我哋而家有 From the Talk 咧，係可以喺 YouTube、Spotify 同埋 Apple Podcast 係可以睇到同埋聽到嘅。冇。咁啊，如果淨係想聽嘅話，send 就 Apple Podcast 啦，OK？咁就下次再傾啦。好啦，多謝晒，拜拜。